Hello，最近睇咗《職業特工隊》第8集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啦？可能大家都有睇，不過重點今日唔係影評，今日係想講點解《職業特工隊》嘅主角 Tom Cruise 佢可以係一個咁成功嘅一個演員呢？佢嘅秘訣又係咩呢？即係我睇完佢套片，再睇咗佢好多訪問，我有一個咁嘅結論啦，或者可以咁講。首先，一個人嘅成功啊、快樂啊、幸福啊、金錢啊、人際關係等等咧，唔係同佢能力有好大關係，係佢同佢能量好大關係。我睇咗 Tom Cruise 之後咧，就喺網上面睇到好多 Tom Cruise 嘅訪問啦，因為每次出新片一定係接受好多訪問噶嘛。我哋香港都姐都有好多訪問。我唔係想講Tom Cruise 有幾拍戲有幾叻啊，有幾勇敢喺飛機上面跳落嚟啊，又潛水啊，又做好多高難度動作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絕對係佢嘅優勢，可能佢嘅天賦。但我想講係咩呢？就係佢嗰個能量散發出嚟嗰種能量，而正正就係因為呢種能量令佢收穫咗咁多，而唔係佢先擁有嗰啲成就，然後有佢嘅能量。我絕對相信係佢先有呢個能量，再有佢啲成就。因為一切都係投射嚟噶嘛，你內在係點樣，你就投射喺現實世界噶啦。你中意人嘅，你對所有人都充滿愛嘅，咁人哋一定係收穫到愛嘅，人哋一定係俾翻愛你嘅，係嘛？你睇好多嘢都係負面唔順眼嘅，你咪收穫好多負面嘅批評啊，好多唔好嘅人際關係啊等等咯。你覺得金錢係呃人嘅，你覺得揾錢係奸嘅，咁你咪收穫，你咪係一個好窮嘅好人咯，係嘛？而我想講 Tom Cruise 個秘密係咩呢？就係佢嗰個正向能量係極度強，OK， 係極度強。因為人與人之間比嘅唔係能力，係能量啊嘛，係咪？而能量再根據大衛霍金斯個能量等級呢，再簡單嚟講就係個情緒。即係你睇到湯哥老師嘅訪問呢，我睇到每一個訪問佢都係講同一番説話，而我絕對相信嗰番説話呢唔係偽造出嚟，因為你接受訪問我講樣嘢出嚟，係潛意識嘅反應，係好直觀嘅嘢嚟嘅，好難話我要假裝一個人。同埋湯哥老師都60幾歲啦，拍咗咁多年戲啦，佢需唔需要去 act 一啲嘢呢？訪問嘅時候唔需要，一定係做最真實嘅自己先最舒服嘅。好啦，咁湯哥老師，我嘅覺悟對我覺悟係咩呢？佢講得最多嘅嘢就係2個字，第一就係 I love to do it， 係佢即係佢所有嘢。阿都姐問咗一個問題，哇 I love to do it， 你想唔想喺上面跳落嚟啊？哇，我 amazing， 好正，我好中意做。第一，佢係好愛佢做緊嘅嘢，愛到係滿瀉嗰樣嘢，即係嗰個熱情嗰個。即係佢做每一樣嘢，除咗都姐訪問佢，其他媒體訪問佢 I love it。我聽得最多就係愛呢個字，即係佢就係好中意做佢所做嘅嘢，或者佢 turn 一啲未必好想做嘅嘢，成為佢好愛嘅嘢。即係佢成個能量場發放出嚟就係佢係充滿愛，愛係同人有關，同佢做緊嘅嘢有關，同佢存在喺呢個地球有關。所以好明顯感受到佢就係一個愛嘅源頭。咁你諗下啦，所有嘢都係投射啊嘛。咁佢投射咗咁高能量嘅愛，咁佢 feedback 翻嚟，咪就係所有人都中意佢咯。即係講真 ，Hello， 多謝你聽到呢度啊！如果想繼續聽埋落去呢，歡迎去 Patreon 登記會員啦，亦都有更多深入嘅內容，同埋我哋係一個靈性同財富自由雙收嘅一個 community 啊！期待見到大家，拜拜。